同阿 Jason 傾下偈先啊。咁我聽到你頭先你話咧，同媽媽嘅關係好好，其實非常之好令人羨慕喎呢樣嘢。我都覺得㗎，因為我同朋友啦、同同學即係喺街度見到咧，啲人話：喂，嗰個你家姐嚟嘅，因為我媽咪好後生嘅，後生嘅，同埋媽咪個樣好似我嘅。係咁我話：喂，嗰個你家姐，跟住我媽。喂，咁你媽媽好靚喎，係嘛？因為其實嗱，坦白我覺得 Jason 你個樣係即係幾標緻，同埋係啲女仔樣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啲眼深深啊，鼻高高啊，嘴細細啊。我嘴細個嘴咁大。你係唇薄嗰隻啊？你好厚喎。唔算厚啦，你望下我。笑嗰陣先至薄㗎，我有練過嘅。但係你係薄啊個嘴唇，其實係啊嗱，我就嘴細但係唇厚嘅。個個都唇粗啊，但係。你下唇啫，係啊，但係你整體都唔係叫做唇厚嗰隻咯。我同媽咪又好似樣，真係好搞笑。但係開頭我聽到，我以前以為咦媽咪會唔開心咧，俾人咁樣講，明明講係阿媽嚟㗎嘛，即係你點會唔開心啊？我唔知啊嘛，細個唔識啊嘛，跟住我大個之後，咪玩啦，我阿媽嚟㗎，咁先至唔高興啊！跟住我媽好 happy， 跟住衰仔咁樣，即係咁樣話我咯。因為咧，我譬如有時同啲歌迷聚會咧，咁好多小朋友啦，咁小朋友咧好多啲爹哋媽咪帶埋一齊嚟玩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啲聚會嘅時候咧，我好笑嘅，有時同啲司儀咧，我會夾㗎。好啦，呢個小朋友點啊？話拖住呢個上嚟玩遊戲，呢個你家姐嚟㗎？係咪你家姐啊？定拖住爹哋啊？點啊？你哥哥啊？咁跟住唔係啊咁樣。咁但係呢啲爹哋媽咪咧好開心㗎。哇！你無啦啦讚我老咗廿年咁。好開心啊！咁呢個仲唔係你家姐？咁你家姐咧，你咁樣喝佢啊！成日試下整嘢食啦玩。跟住咧佢唔係咁整嘅，等我自己切啦。咁跟住小朋友自己切啊。跟住媽咪啊雞手鴨腳咁啊。跟住我話呢個肯定係家姐啦，俾你恰得咁犀利。咁樣好融洽，好開心，我都覺得。係啊，一家人就係需要呢一種感覺，即係毫無避忌嘅，乜都講嘅。呢個好開心我。其實好緊要嘅呢樣嘢，同埋就係話有時好多嘅管束咧，反而會令到可能即係小朋友會有時啲嘢可能冇咁有信心啊，或者會驚咗。但係咧嗰條線咧，好似風箏線咁，幾時掹緊，幾時掹鬆咧？我覺得其實對於爸爸媽媽嚟講咧係有難度㗎。係啦，因為佢未必知，可能佢以前個年代同而家又唔一樣。係過分嘅鬆咧，又會係一個問題。但係你過分嘅緊咧，又會係另外即係演變成一個問題，就係到底點樣先至係啱嘅咧？呢樣嘢係好緊要嘅，我覺得。溝通啊！溝通咁同埋就係話大家互相都要係錫對方咯，即係爸爸媽媽錫小朋友咁，但係小朋友都要知道啊，爸爸媽媽係好錫自己嘅，咁咧自己都要好愛佢哋，呢樣嘢係要由細灌輸咯。少少有緣無份啫，我覺得，即係即係畢竟佢都係我爹哋嚟嘅，係佢有份生我出嚟嘅，咁我覺得我自己都係一個會感恩會報恩嘅人咯，咁但係我唔想同佢有好多正面嘅衝擊，咁但係我會選擇讓步咯，係啦，讓步，同埋即係佢又冇害我嗰啲嘅，因為係我爹哋嚟噶嘛，咁都唔會害自己仔女。其實知唔知道即係父母之間分開嘅原因係乜嘢？因為我諗係佢哋感情淡咗啦，同埋有第三者咯。對你會唔會係有一個都係一個陰影咧？其實開頭都唔係好接受到嘅，但係其實不過我另一方面我諗，人哋同我講，哇！你咁細個就經歷咗呢啲嘢，你大個就唔會再崩潰多次。因為我嗰陣咧，媽咪係好唔開心，粒聲唔出走咗，消失咗差唔多1個月。我每晚我都拎住媽咪啲相喺度睇，喺度喊一輪先瞓覺，又瞓唔着。哇，好慘！我打電話俾媽咪，媽咪電話又 cut 埋，即係可能佢想暫時靜一靜。嗰下係有種生不如死嘅感覺。幾多歲啊？中二我諗。中二即係大概都係12、13歲嗰啲啦。即係其實都叫做開始。都係細個啊。都係細個，但係都開始有思想噶啦，個人都。咁但係。即係我接受唔到嗰個感覺，哇！之前同媽咪日日見，日日傾偈，嘻哈好開心，無啦啦1個月唔見佢喎，突然之間要離開，係個心係有啲好痛，真係心痛離一離嗰個感覺。亦都唔知道佢哋兩個大人之間發生咗啲乜嘢事。咁你有冇問爹哋啊？其實當時我有問，有冇質問佢點解會媽媽咩事咁唔開心？我有問佢，但係其實我知道咩事嘅。咁到佢哋分開咗之後發生嘅事，咁明眼人一睇就知係咩事啦。所以話其實即係。我哋講啦，做父母從來都唔容易啊！咁但係咧，有時即係對於即係父母嘅一舉一動咧，其實我諗對於小朋友咧，佢日後嘅成長咧，其實係有好大嘅影響。咁同埋就係話，有時大人做啲嘢，以為小朋友你唔明嘅，你即係得噶啦，即係瞞瞞騙騙，但係其實
唔係㗎，其實我諗小朋友好多嘢佢自己心水係好清，咁點樣先能夠將個影響減到最低呢？嚇？